會望族之開心滿載迎聖誕愛今日嘅活動司儀潘芳芳，我仲有位好拍檔係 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就係林穎同 Bella 啦。今日咧就係11月30號啦，即係話唔夠1個月咧就去到普天同慶嘅大日子，就係聖誕節噶咯噃。冇錯，除咗係聖誕節之外咧，其實咧明會望族仲有2個禮拜咧就有大結局噶啦。冇錯，好有聖誕氣氛啊！你啊，係咪啊？好，有請咁多位。好，陸續仲有嚟啊！因為我哋今日嘅同事咧，特別為咗咧出席今日呢一個咧開心迎聖誕咧，特別裝扮咗咧好有聖誕氣氛㗎。好，咁我哋係咪影張大合照先啊？係啊，我哋就不如請埋監製莊偉健上台。